呢個最新型號 Airflow Clip Fan， 表面上佢係一個風扇仔，實際上佢係一個可以坐台、可以夾嘢、可以掛頸嘅風扇仔。哇！過咗5月中之後咧，啲天氣真係熱到不似人形。咁啊喺呢啲冷氣房啊，行出條街嗰度，即刻好似有啲熱空氣張住啲皮膚咁。你話冇翻把風扇仔咧，真係10包紙巾都唔掂啊！如果各位男士啊，你係溝女嘅話咧，真係話俾你聽，帶把風扇仔咧就好過帶包 Tempo 嘅。今日介紹呢把最新型號嘅 Airflow Clip Fan。首先咧，佢就有3段嘅風嘅。咁另外佢使用嘅咧就係一個靜音風扇啦。就算我而家撳到咧最高級嗰個風咧，都唔會話太嘈嘅。續航能力嚟講咧有7個小時嘅。咁一日咧基本嚟講咧點都夠用㗎啦。重點嚟啦，你就咁望咧，以為佢係一把普通手持嘅風扇仔，但係佢最勁嘅設計咧就係佢係一把有夾嘅風扇仔。大家唔好睇少呢個柄同埋呢個夾喎，其實佢係有非常多嘅用途㗎。第一，佢可以變成一把非常之完美角度嘅座台風扇。第二，佢可以夾喺任何物件上面，例如係 BB 車前面嗰個箍啦，又或者好似我一開始咁夾喺把遮上面。喂，你話如果出到街啊，有把遮已經擋咗太陽、降咗溫，再加埋呢把風扇，全條街最舒服嗰個就係你啦。第三，隨盒咧仲附送埋呢條掛頸繩。嗱，呢條掛頸繩咧個設計係特別㗎嚇，專登係俾你安裝喺把風扇上面咧，等你掛頸使用嘅。咁就令到即使你唔用兩隻手啊，或者兩隻手抽住嘢都好，可以享受呢個陣陣涼風啦。我哋呢把 Airflow 風扇仔除咗賣涼風之外咧，最主要就係賣呢個咁多功能啊，設計咁獨特嘅手柄。咁好嘅設計嘅風扇仔，講緊都係99蚊啫，仲有幾款顏色俾大家選擇嘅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不妨上網店嗰度望下，過翻一個涼浸浸嘅夏日啊！